好啦，咁樣啊，之前講咗一個我哋叫 Sine formula 啦，又或者我嘅懶啲就叫佢 Sine law 嘅嘢啦。咁其實係由佢嗰個面積嗰一度係走出嚟嘅，即係其實係由呢個1/2例如呢個啦，即係呢個三角形面積，其實你有好多種寫法㗎嘛，即係至少有3種嘅寫法啦。咁就係1/2。例如呢，我考慮呢兩條邊加隻 b 嘅，所以會係 AC Sine B。又或者我考慮呢兩條邊，咁樣就會變咗做1/2 AB Sine C。又或者我考慮上面兩條邊嘅，所以會變咗做1/2 BC Sine A 啦。咁然後通過一大輪嘅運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得出我哋嘅 Sine formula 啦。咁個用法咧就係 A 呢條邊啦，就對 Sine角 A， 然後 B 呢條邊啦就會對 Sine 角 B。然後 C 呢一條邊咧就會對 Sine 角 C， 咁樣嘅做法嘅。咁但係我哋真係實際用咧，淨係應該唔會3邊用晒，通常用2邊就算㗎啦。咁你運算就會好啲咯，唔會用晒3邊嘅。咁個玩法係點玩咧？咁都可以即刻俾少少簡單嘅例題俾大家睇啦。時間關係我未必撳計數機㗎啦，不過起碼寫咗個 step 俾你睇熟佢先。咁例如呢一條咁啦，即係 A 就係對52啦，係咪先？咁由你諗下咧，你揾唔揾到其他資料先？即係你揾到啲類似咁嘅嘢先？邊同對角揾到先？又揾到其實12對佢咯，呢個係咪？12對佢咯，咁所以其實你可能要用計數機，其實都唔使計數機嘅，揾翻呢隻角係幾多先啦？咁呢隻角應該會係180度減呢隻啦，會係60嚟嘅。咁所以你而家有一個邊同一個角對住啦喎，咁你就可以用個 Sine law 啦，你就可以用個 Sine law 嚟寫啦，12 over Sine 嘅60，然後就會等於啦。咁睇你想玩邊條邊啦，你揾咗個 A 先啦 ，A over Sine 嘅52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你可以做少少運算先啦，即係你唔好喺呢度撳啊，撳完之後好慘啊，你掉咗個先撳啦。咁所以你會計到 A 啦，其實會係等於12 Sine 52度 over Sine 60嘅咁樣嘅做法咯。咁其實 B 都係一樣噶，一模一樣嘅做法啦。咁因為你本身已經有12 Sine 去啊嘛，12 Sine 60，咁12 Sine 60啦。咁你自己寫翻，自己撳翻啦呢啲嚇。咁呢個就會12 Sine 60咧，就會等於 B over Sine 嘅68啦，68就咁咯。就咁啦，咁又好似頭先咁樣將啲嘢掉走去就 O K 嘅啦，基本上問題又不大嘅。咁隔離嗰條都係一樣啦。如果係咁，即係其實你要 feel 到幾時用咯，即係你又發現有條邊對住有隻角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已經可以用啦，用得幾舒服下添嘅應該。所以30 over Sine 嘅78，咁然後睇下你之後想揾邊 pair 咯，係咪？你揾咗其中一個先，咁所以呢個 X over Sine 嘅50啦。X over Sine 嘅50咁啦，咁所以你都可以即刻揾翻 X 係幾多啦。所以其實呢啲係超級初階嘅題目嚟嘅，即係呢啲都應該係講緊係補合格多少少啦。咁攞5星星咁樣 A part 嗰啲咪做呢啲咯。咁但係之後你攞5星星嗰啲 B、C part 咪好鬼死心咯。咁計數機你記得俾3括啦，尤其是黑色殼嗰部啦。咁俾多少少 information 俾你啦。即係其實呢嚿嘢咧本身有少少意思嘅。呢嚿嘢其實會等於2個嘅半徑嘅，2個係半徑啊。咁你拗爆頭都諗唔明嘅，關半徑咩事啊？關嘅喎，因為咧你一個三角形咧，其實呢個三角形咧，你一定可以揾到一個圓形框住佢噶嘛。一定可以揾到一個圓形係框住晒成個三角形嘅。咁呢個2個 R 咧，就係講緊可以框住咗佢，或者外接個圓形喺出邊接住佢啦。嗰個有個圓形接住佢啦。嗰個圓形嘅半徑咧，就係 2R， 就係呢個 C over Sine C 或者 B over Sine B、A over Sine A 嘅。咁當然你可以自己諗下係點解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未學圓形咧，我估未必解釋到嘅。即係其實可能要學咗 circle 嗰課先會好啲啦。咁又或者我另外開一條片再解都可以嘅。